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咁好天咧，就試乜嘢咧？就係試下我心口而家呢隻 HolyLens 嘅 Lux Max 啊。咁啊呢隻咪咧，基本上係而家 HolyLens 咧最強嘅一隻咪，所以就叫做 Max 啦。咁今日就去大家去試下佢啦。咁啊開始條片之前咧，嘅 like、share 同 follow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，有咩想我玩想我試咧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對今次條片咧，譬如啲產品咧，有啲咩意見咧，都可以一齊留言下傾下嘅。咁我哋又開始講下呢隻咪啦。咁其實呢隻咪咧，大家都知道 HolyLens 呢個牌子啦，其實就已經係出咗好多唔同嘅產品啦，即係例如係圖傳啦，咁大家都知啦，有 Max 300啦、400啦、400S 啦，跟住有啲更加高階嘅廣播級嘅產品啦，咁亦都有啊 Intercom 啦，咁亦都佢有咪嘅，譬如咧即係好多KOL 啦，好似大 J 嗰啲咧，會用得到嘅，譬如係 M1 啦，即係好細隻，就咁係用手機用嘅。又或者係有之前有啲譬如好似其他啲拍video 嘅，咁都有用到咧佢 Lux 嘅150。咁啊而家去咗隻150之後嘅版本就係 Max 咧，究竟係一啲咩新嘅功能咧？一齊喺度睇下啦。咁我哋先睇一睇咧佢嘅包裝入邊包啲咩，跟住再細細咧同大家試下啲功能佢啦。咁講一講支咪嘅 spec 先啦，咁啊講講個電池啦，咁啊佢嘅充電盒咧就2800 mAh 嘅，發射嗰邊咧就300 mAh 啦，接收嗰邊咧就490嘅 mAh 嘅，咁就續航能力咧就7.5個鐘頭咁發射啦，咁接收係9個鐘頭，咁啊都絕對夠用噶啦。咁錄音時間咧就特別啲嘅，咁因為咧佢本身咧有8個 GB 嘅記憶體啦，咁所以咧佢就可以錄到14個鐘頭嘅，咁充電時間都快啦，咁啊喺2個鐘頭之內就充好晒啦。咁重量方面咧，咁就發射嗰邊咧就33克啦，咁接收嗰邊就60克，充電盒咧就193.5克嘅。咁再睇下啦，咁頭先提過啦，就佢內置咧就兩隻咪都有8個 GB 嘅記憶體啦，可以錄到14個鐘頭啦。咁可以咧獨立去使用嘅，因為有啲牌子咧係唔可以獨立去使用嘅，因為一定要有接收啦，先至會着到踢得起嗰個錄音嘅。咁呢個就唔使直接咧撳錄掣就已經可以啦。咁支援咧直插 iPhone、iPad 啊，直插電腦啊，咁亦都有功能咧幾好嘅，手機回放功能咁樣都同大家講下嘅。咁啊，再睇下個包裝啦。咁包裝其實咧都係咧，即係基本上係都係咁嘅差唔多嘅包裝啦。咁一個好黑色嘅磨砂面嘅設計啦。咁我而家咧呢一隻咧咁就係咧即係個國際版，就係咩國際版就 HolyLens 嘅。咁如果大家咧買咗水貨嘅話咧，咁就會係另外一個牌子寫明嘅。咁大家記得留意咧，係買行貨咧先會係 HolyLens 嘅貨嚟嘅。咁所以咧咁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咁另外一打開入邊啦，咁就係咧，其實咧會見到咧有一個說明書嘅盒啦。咁啊說明書咧基本上都你有興趣咧可以望下，有啲功能唔明咧都可以望下嘅。咁又寫翻咧唔同嘅配件包咗啲咩俾你啦。咁另外咧個盒咧，其實我幾中意呢種嘅設計嘅。咁點解？因為最緊要個盒咧係可以擺到啊嗰啲線材。咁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我好怕啲盒咧擺唔到線材咧，其實咧即係你帶漏嘢真係好鬼大鑊嘅，咁所以咧就有擺到線材最緊要。咁亦都咧可以擺到個充電盒落去啦。咁當然呢個係 Type C 嘅隻充電嚟嘅。咁而家呢個2023年都冇理由用其他頭噶啦。你嚟緊好似話 iPhone 都話轉 Type C 啦，咁所以咧 Type C 係好事嚟嘅。咁個充電盒啦，即係面頭咧，即係有4粒燈仔啦，顯示嘅電量啦。咁咧佢個質感咧有少少磨砂同橡膠嘅質感，咁都幾特別嘅，即係唔似平時嗰啲咧，即係硬膠咧，即係就咁硬膠啦。咁啊另外咧就係佢咧，其實咧每一隻咪咧就係排列好咧，即係喺上面咧，即係一打開就見到晒咧幾隻咪嘅。咁我哋咧不如就搣開啲膠紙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啲咪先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即係頂咪喺上面噶啦，咁張貼紙黐住咗啦。咁側邊咧其實有個開關掣啦，有3.5mm啦，亦都有一個一鍵降噪嘅掣嘅。咁呢個咧就一陣間都會同大家試下呢個一鍵降噪嘅幾緊要啊。咁另外咧就有個錄掣啦。咁當你咧就唔用接收，淨係當佢錄音筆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獨立咧撳呢個錄掣咧去錄得，或者你 set 咗咧去開 Auto 咧開機錄亦都得嘅。咁另一樣嘢就係咧個底嘅充電接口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可以咧用翻個磁吸咧去磁翻落個盒入邊咧，就係可以充電啦。亦都可以用 Type C 充啦，亦都可以咧錄咗嘅嘢用 Type C 咧去入翻電腦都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都幾方便。最緊要係呢樣嘢，即係就算咧我想輕便啲啊，即係唔帶嗰個盒充電盒出街咧，淨係用個咪都可以嘛。另外背景係金屬嘅，亦都有粒磁石喺度咧，俾你做磁吸啦，咁啊唔使一定夾咪都可以嘅。咁呢個係比較方便啲啦。
到接收嗰邊啦，咁一個咧叫做有個 Touch Mon 啦，咁但係咧留意翻咧，佢個 Touch Mon 咧隔離都有一個咧嘅飛打掣咧，好似以前即係150咁咧，係俾你就可以擰翻大細聲之餘咧 menu 咧都可以用呢度嚟校嘅。咁另外喺側邊咧，當然有一個 output 咧就插相機用啦，一個開關掣或者 lock 掣啦。咁另外後面咧就係個磁吸嘅一個充電位啦。咁嗱，大家個 USB-C 咧有嘅，唔使驚啊，喺側邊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個充電盒問題咧，佢個擺位咧就擺咗喺依度嘅，即係個充電嗰個磁吸。咁另外咧 USB 大家都知啊，咁直入去 iPhone 啦、iPad 啦、電腦啦，咁都係可以嘅。咁另外有個 mon 聲嘅位置。咁啊頭先提過啦，咁同個盒一樣咧，其實佢嗰個膠咧有少少磨砂嘅橡膠質感嘅。咁如果有大家有興趣咧，咁就到時有現貨咧，咁大家可以摸下上手咧，都幾得意嘅。咁不如逐個 menu 我同大家睇下啦。咁譬如佢嘅錄製 mode 咧，即係唔係個錄嗰個內錄啊，係嗰個聲音咧。咁可以啊 serial 啦、mono 啦或者 safety check 嘅。咁即係咩咧？一個咧就係可能係左右兩邊 LR 嘅聲得兩支咪啦，或者係 mix 埋一齊啦。又或者用一支咪嘅時候可以有 safety channel 嘅。咁亦都可以教咧佢 auto 錄啊，呢個咧就係都有啲人都方便嘅，因為咧有陣時唔記得咗撳錄嘅話咧，佢一開機就自動錄咧，就係方便嘅。咁亦都係咪嘅驚啦，獨立兩支咪咧都可以獨立教。咁因為有陣時兩個人講嘢未必大細聲一樣嘛，所以呢個咧都係緊要嘅。咁另一個啊就係 phone speaker 啦，咁大家都知咧，即係插 iPhone 嘅咪咧，好多時好煩嘅嘢就係咧，你插完之後想聽 playback 咧，係需要掹咗支咪咧先聽到啊。咁只要咧佢而家呢個咧，你開咗個 phone speaker 咧，咁就話你 playback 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咧就冇聲，咁直接咧就可以喺個 iPhone 度做 playback。咁呢樣嘢咧係聽佢哋講咧，呢個係花咗好大嘅心機咧去做呢樣嘢，因為呢個咧就大家如果用 iPhone 拍嘢嘅話咧，都會知道麻煩噶啦。咁另外咧就 EQ 啦 ，EQ 都係咧有3種模式俾你揀啦，按翻你自己需要去揀啦。咁另外咧，譬如另外個 mon 嘅光度咧都可以隨住自己需要而校啦。咁啊需要光啲可以光啲啦，需要有啲情況需要暗啲嘅話，即係驚太光得滯咧，都可以校翻暗啲嘅。咁嗰啲upgrade 啊，咁啊你個時間啦，大家都可以咧語言都係按自己需要去設定啦。咁支咪咧，咁係有一件降噪啦，咁所以咧，你就咁撳一個掣咧，咁就會開翻降噪。你見到左上角嗰個有個降噪嘅圖樣咧，咁只要你開咗咧，就有個圖樣喺度；閂咗咧就係冇嘅。咁啊，隨時咧就按需要嚟使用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比較緊要咧。咁點解咧？咁一陣間會同大家試下嘅。咁雖然我知道大家好心急想聽下支咪嘅聲㗎啦，咁啊，但係快講埋啲配件先。咁有一條咧3.5mm對3.5mm嘅 TLS 線啦，咁啊幾得意嘅。咁呢條線咧，因為我幾中意佢咧，夠晒彈弓同埋夠晒短啊，咁唔使咧條揈同埋啱好插落機係幾好。咁有條 USB-C 嘅充電線啦，咁亦都有個防風嘅毛毛咪套啦，咁啊俾你套翻落支咪度，咁啊防止有風。咁一陣間都會同大家試埋嘅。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咧一個係Type-C 嘅 Type-C 嘅線啦。咁如果你係插一啲嘅譬如電腦啦嗰啲 Type-C 需要用嘅 device 咧，咁就可以直接插落去用得到啦。咁啊個 data 都可以用呢條線嘅。咁另外咧有一條咧即係 Type-C 去 iPhone 頭即係 Lightning 頭嘅線咧，咁都跟埋，咁啊可以直接插 iPhone 啦或者舊嘅 iPad 都係可以嘅。另外個咪嘅 size 咧都可以俾大家睇下，譬如拼埋落去咧 Wireless Go 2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個 size 咧，大家可以心入邊有個譜咧，大約咧個 size 係點樣嘅。咁而家就係用緊佢直接插 iPhone 啦，咁變咗咧有啲人用 iPhone 嘅話咧，其實就會方便到咧，即係其實就因為大家知㗎啦，即係 iPhone 通常但最多人喺手上啦，一定係多過所有嘅相機㗎啦。咁當然即係佢可以插到直接插 iPhone 用咧，咁呢個都係緊要嘅，因為其實係呢個樣嘢就係可以令到咧大家唔係一定係用相機拍嘅咧，都可以咧即係用到呢個支咪啊嘛。咁睇完咧，即係頭先有講到咧，即係佢嘅插電位啦。其實每一隻咪都有個插電位咧，都係好處嘅。咁你唔一定要帶個盒出去先插到啦。咁另外佢個有個盒啦，咁另外有個外盒啦，外盒可以裝翻啲線啊。咁呢個緊要嘅，因為大家知啦，即係我好怕一樣嘢就係你又要帶一個盒，然後又要帶個袋，咁啊你是但帶落一樣嘢就麻煩啦。咁佢而家咧係好嘅，個盒係可以收落個袋，個袋可以個軟盒係啦，個硬嘅插電盒可以收喺個軟地硬盒啦。
然後佢可以擺晒啲線落去。咁呢個係幾緊要嘅，因為大家最驚啦，大牛嘢好似而家咁樣大風咧，好大風咧，海邊你睇下吹到個頭都係啊。咁所以咧就一定要落翻啲毛毛咧，先至可以抗到風啦。咁呢樣嘢係緊要嘅，即係譬如而家如果我拆咗個毛毛會點咧？嗱，當然啦，而家其實我開咗個頭先提過啦，降噪功能，咁好強勁嘅。我試下，因為其實側邊而家咧就頭先有直升機聲啦，有工程喺度揼嘢啦，有人講嘢啦。咁你知啦，呢度尖沙咀海邊都係咁噶啦。咁試下刪咗個不如咁，刪咗防噪，即係降噪。香港睇下個環境聲係點先。咁而家我一鍵咧就刪降噪啦，特別到過佢嘅。係啦，而家刪咗降噪嘅，大家可以俾大家聽下個環境聲先。咁我形容下啦，咁側邊呢邊就有人講緊電話啦，呢邊就有遊客喺度講嘢啦。跟住就上面直升機啦，跟住遠處又有個唔知鑿地嗰啲啦。咁所以其實咧我都係開翻個降噪啲，咁一鍵喺側邊一下開咗啦。咁一開降噪咧，大家又可以聽下咧，究竟啲聲係點樣。好，咁啱經過地盤啱晒啦，咁因為咧就可以試下咧個咪咧個電開手幾勁啊！咁因為其實而家我講嘢都好辛苦啊，因為好嘈後面。咁我而家咧就喺條馬路邊啦，咁就喺個工地度啦。咁大家聽下有電開同冇電開成日分別啦喺邊度啦。咁我一閂咗個電開水先。咁而家應該係啦，而家應該係閂咗電開實。咁唔知大家而家覺得個聲係點？咁其實咧都超級嘈嘅係。咁我試下又開翻個電開水試下先嗱。開係啦，而家開翻個電開煞，咁大家咧都可以聽下個分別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掹嗰隻咪，咁試下原裝個 iPhone 嘅出嚟個聲係會係點樣先。咁而家咧就係原裝 iPhone 個咪收出嚟個環境聲同我把聲啦，其實都幾嘈啊！我唔知大家覺得嘈唔嘈啦，其實應該嘈到不得之了啊！咁我就希望呢個測試咧就可以俾大家聽到咧，究竟咧個電開聲有幾幫到手啦。嗱，開降噪之後咧，個效果就係咁樣嘅。咁其實個降噪咧，其實都好想講係好有關係嘅，因為咧大家知啊，即係當然大家去用呢啲咪啦，又或者係拍 vlog 啊，或者係唔好話拍 vlog 啦，即係可能有啲出去做訪問啦，或者做啲細 job 嘅，你都唔會下下有個3C啦，又或者唔會下下有一個後期好大量後期時間去執嘅聲。咁所以一個勁嘅降噪功能咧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有陣時你就係因為大家都喺生活即係就係生活之下拍噶嘛，咁有嘈嘅人有嘈嘅事係好正常噶嘛，咁所以咧就會有降噪功能係緊要嘅，咁大家可以聽一聽即係呢個降噪咧個效果。咁其實今日咧我就帶咗啲咧，即係其他品牌嘅咪嚟嘅。例如我帶咗隻 DJI 啦，因為大家同類型嘅嘢個碟盒啦，個擺位差唔多啦，咁所以咧好多人都關心咧，究竟佢哋有咩分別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帶咗大家都知啊，就 Rode 嘅Wasco 2啦。咁亦都咧就係可以大家聽下咧個聲音係點。咁而家就換套 DJI 同大家試下先。咁大家咧就唔好介意少少背光，因為實太熱咧，咁去咗一個即係陰暗頂啦，但係有背光，大家都希望大家明白。大家聽聲算啦。而家就係換咗個 DJI 嘅 DJI 咪啦。大家可以聽下聲音嘅分別。佢就冇電noise嘅，咁佢本身冇呢個功能啦，咁所以就係佢原裝咁就嚟係咁樣就咁嘅聲啦。我哋聽下聲先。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好，咁因為咧而家換咗 Rode 啦，咁佢本身冇磁吸啦，我就帶佢去夾喺
呢個位啦，夾喺呢個位就同頭先差唔多啦，咁啊肉酸少少，大家唔好介意嘅。咁啊睇下聽下個聲啦。咁啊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咁啊而家咧就係開咗個 denoise 啦，咁大家咧可以聽下個聲音，咁然後咧就聽下咧個內錄嘅聲音係點樣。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咁而家就熄翻個denoise同大家試下啦。咁而家熄咗denoise，咁啊 testing 1234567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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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esting 1234567咁因為咧就3隻咪咧都係插到3.5mm 嘅咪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如果大家有需要用夾咪嘅話咧，都可以插翻3.5mm嘅咪嘅。咁今次就特別攞咗咧就係 Saramonic 嘅 DK3A， 咁叫做咧唔係呢3個品牌，另一個品牌嘅咪咧，咁同大家咧去插落去試下夾下，咁啊究竟公平啲咁3隻咪出嚟插3.5mm會有咩效果啦？咁我哋聽下咧呢個 HolyLand 先啦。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咁而家就換咗隻 DJI 嘅咪啦，咁就 DJI 咪，咁再加翻頭先 Saramonic 嘅 DK3A， 咁啊大家可以聽下個聲音啦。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咁而家就換咗隻Wireless Go 2啦，咁而家可以聽下個聲音啦，咁都係加翻頭先同一樣嘅3.5mm咪。testing 1234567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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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esting 1234567咁唔知你覺得呢3支咪咧，無論係佢內置咪咧，定係插咗新店之後，個分別係點樣啦？我自己覺得咧，最大嘅分別咧，係佢內置咪啦，而且咧佢有 denoise 係一個咧佢幾犀利嘅地方嚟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，大家一齊去討論個聲音都係可以嘅。咁另外咧就係頭先提到咧，即係個毛毛有咩關係咧？就係咧，如果而家大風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唔知除咗毛毛之後咧，個大風嘅程度會唔會即係可以令到佢有復復聲？咁大家都試下咧，拆咗個毛毛俾大家聽下先。咁啊，而家咧就係閂咗降噪啦，咁就同埋咧就係個毛毛就拆咗嘅。嗱，我見到個標係有跳嘅，即係有復復聲啊，有啲周圍聲。因為我開翻降噪佢，而家開降噪，但係冇裝毛毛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而家裝翻個毛毛先。我哋講翻啦，即係支咪啦。咁其實支咪嚟講咧，即係佢有1開2啦。咁其實而家好多咪都要有1開2功能，都好正常噶啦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佢最緊要咧，佢其實好出名咧。150嘅時候咧，佢有個飛打咧可以擰咧，其實好緊要嘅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即係我哋雖然未必係即時會擰啲功能，咁但係佢有咧，咁啊唔使撳掣咧，撳係麻煩啲嘅。咁佢而家有 touch bar 啦。咁又有個飛打可以擰啦，咁其實係方便嘅。同埋咧，最緊要咧，佢本身個咪咧係有個錄掣咧，你可以獨立唔使插相機啦，你可以當一個錄音咪攞出嚟咧撳錄，亦都可以設定咧嗰個咪咧係可以 auto 錄嘅，即係一開機一攞個盒出嚟咧就可以錄噶。咁呢樣嘢咧就係防止大家咧唔記得咗即係撳錄掣，咁呢樣嘢係緊要嘅，因為始終呢嘢都係 backup 啊嘛，咁呢個係緊要嘅。咁唔知你覺得呢隻咪係點啊？咁啊，如果你中意片嘅 like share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嘅。咁對於產品有咩意見咧，都可以一齊留言傾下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咧，即係我揾到啲新產品啦，又或者啲廠商寄啲產品俾我試咧，希望盡量去評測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令到大家知道咧唔同嘅產品嘅一啲資訊同埋比較，咁大家咧可以揀到唔同嘅產品啱自己用噶。咁我哋今日就講咁多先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